19蚊一碟啊！扒位免費先，好大粒喎！啊，全肉，食完呢2粒嘢。規定車道行駛。去飲茶。兩百米處有公交車道拍照。前方急轉彎，請慢一點。因為颱風啊最主要，所以佢啊全部攞晒嗰啲水泥鋼筋，又嚟到海邊。車道當前限行。沿九州大道中繼續行駛2.1公里。累了困了，喝東鵬特飲。請提前進入側第2車道，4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請注意，不禮讓行人拍照。珠海。哇，9蚊一碟。19蚊一碟啊！扒位免費先。有2個。利丸啊，粥、腸粉，呢啲白兔仔，好多嘢食。好多嘢食。點啲？琴晚喺依度食都得啊！係咪？哇，必食榜先仲有，加一啲老字號嘅，一般都唔差嘅。撈粉19，多寶魚68。28蚊一份咧，佢哋啲海鮮平我發覺。都係20-30蚊個餸。尋日你話唔喺嗰度食啊，唔食海鮮可以嚟呢度。5指毛肚雞78蚊一隻，白切雞，粵式茶樓啊，粵菜嘢，全部粵菜。茶位免費先仲要。係啊，茶位面。周1至周5特價菜幾多錢啊？冇寫，我9個9啫喎呢啲。呢9個9大油條，呢蝦19蚊，啱先喺門口睇到。蝦餃，哇咁大碟啊蝦餃！好。自己寫啊，自己落單，自己寫。想食咩嘢？胡椒浸豬肚。呢度幾好，老字頭。睇睇3個，48個9，免茶位，呢個價錢就係最終嘅價錢。係熱嘅。等我影下先，影咗你。甜品先到。先食甜嘅，再食鹹嘅。第一個送上嚟嘅竟然係桃膠，唔係喎。咁咧，我哋又摸過啦，仲係熱嘅。番薯桃膠紅棗。有番薯。潤腸啱啊！桃膠。潤腸啊，補血。同埋仲有紅棗我唔得啦，我覺得呢個唔係番薯，呢個係木瓜。係啊，木瓜。係。佢好似寫都係寫木瓜。係啊。潤腸。嗰個番薯睇起身真係好捉到。一陣先，好熱啊！你睇，生滾咗，仲喺度卜。食嗰啲甜嘅先，因為甜品啊，陣間啲碗啊唔使話咩，唔使鹹喎。
你可以攞咩？唔使。出邊車一定喺我仲喺我咧仲未食桃膠嘅時候咧，粥就已經到咗啦。咁我攞個筷子撩下佢，筷子未食過。不過食過都冇所謂啊，係我同佢過啫嘛。魚片啊，魚片呢個魚片嚟嘅，哇！呢啲清腸胃好啊，清腸胃，清腸胃。呢啲暴飲暴食的暴飲暴食啊！唉，真係。唔會好甜，淡淡地，啱晒。廣州人最緊要食糖水、甜品，最重要一點就唔會太甜。糖品嘅唔係甜品嘅精髓就係係啊，唔甜。甜啊！佢甚至乎可能冇落冰糖都唔出奇，可能少少啦。魚粥嚟㗎。哇！好滑喎啲魚。生菜先。哇！冇位啊！你而家嚟。咁咩？係喎。我哋嚟啊，其實佢係7點先開門啊嘛。8點。8點開門，我哋8點未夠嚟。因為通常啲茶樓啊，特別啲老茶樓啊，你又寫8點啊，啲茶客好早去嘅。嚟啦，魚片。攤凍下先。好熱啊！睇個樣都知。又薄又滑，佢有魚翅啊，所以啲魚片肯定新鮮。真不錯。應該係喺西山菜，呢個識啊！好爽脆啊仲，我睇佢好似黃咗咁。嚟啦！乾蒸蝦餃，好大粒喎！啊，全肉，食完呢2粒嘢都飽啦。哇！真係夠大粒啊！做啲嘢。都可以，啖肉，有啲胡椒味喎入邊，即係胡椒粉嗰種味啊！有廣州茶嘅飲茶嘅感覺啊，真係呢度茶樓又夠老字號，要收南啊！係啊，跟住咧一早咧啲老茶客又嚟霸位嗰啲咧，我媽哋嗰啲大佬一茶樓未開門啊要去，我哋係3籠嘢差唔多，星期5啊，今日係。仲要打8折，43蚊啫餅，真係抵食喎！有廣州飲茶嘅風格喎，死咁打折。嗱，我哋又埋咗單啦，張單咧俾人姐收咗去，我影低咗俾佢食。我哋今日喺依間度食，真係無敵啊！啲風景，有啲白鷺喺度揾嗰啲蜆殼。再次感嘆啊！珠海嗰啲風景咧，真係好舒服。好舒服係真係好舒服。生活節奏又夠慢。喂，嗰邊如果澳門咁啲，依度咁樣過去都已經得啦。唉，真係偷渡過去，幾千個車位，
冇人嘅。管理區，睇下條港珠澳大橋先。珠海可以種到椰子樹，廣州唔得。廣州啊，大黃椰子嗰種係叫假椰子樹，辣都係椰子樹。係啊，喺上邊摘嘅，嗱，空咗嘅入邊，嗱喺上邊，呢啲綠化樹嚟㗎。泊車通道出境嘅，拱北喺嗰度，人行喺嗰度，感覺上好似超多。我試過有一次個女好大人位落去食位，咁然之後多人啊！你睇下嗰度，嗰啲人流。原來仲要申報嘅，應該唔係好麻煩嘅，應該唔係好麻煩。之前啊，依度出邊都係啊嘛。我啱先講話，而家都唔算多人，自助餐真係唔算多人啊。地鐵差唔多。同入去坐地鐵差唔多啫嘛。提前填写海關健康申報碼，一定快速通關。申報碼一定快速通關。請提前填寫海關健康申關健康申報碼。1個鐘去中山食魚羹。開閘口睇唔到，佢又唔會喺度等住噴噶嘛。咁佢唔係㗎，咁你噴完出嚟睇下咁噶嘛。呢度唔知到中山未？仲係珠海啊，仲係珠海。仲係香洲大道，咁長嘅香洲。